今日呢條片咧，主要係講近日咧 YouTube 就有一個新起咗嘅 YouTube 格鬥 channel 啦。咁啊，佢琴日就出咗一條片，就主要係流馬車就同一個大學生就打啦。咁呢條片咧，我會形容為相當失望，係啦。咁首先咧，賽前咧，咁啊就當然選手係有流馬車啦。咁而佢嘅對手咧就係一個大學生，咁嗰個寫住就係呢個新加坡嘅混血兒啦。咁首先啊，喺呢一度就會見到，首先佢哋嘅年齡係有差距啦，即係換言之，咁個大學生係後生過佢噶嘛，如果即係所謂嘅反應會快過佢啦。然之後到過磅啊，磅數係64.4公斤，唔該。咁啊，流馬車。好啦，我哋呢度可以聽到咧，嗱，佢哋咧係講咗串嘅呢個體重啦，但係並冇講到流馬車嘅體重啫喎。佢對流馬車聽到咩5.1kg，一開波咧我係諗係咪65.1kg 流馬車，但我諗下其實唔似喎，因為你對比翻佢兩個個身形咧，好明顯串個身形係大過流馬車嘅喎，所以其實我係咪懷疑緊佢係咪想講就係串大重過流馬車5.1kg 咧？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下，都起碼差1-2個量級嘅喎，即係而家喺格鬥技嚟講。咁但係我唔知係咪啦。咁但係我從身形睇，起碼應該係差咗1-2個量級㗎。流馬車同佢，咁大家身高就一樣，咁肌肉多咗，咁其實串係即係有優勢嘅喎，喺反應啦、力量啦同埋抗打能力，因為你肌肉多咗，即係厚咗肌肉就有多啲保護啊嘛。咁啊，兩個賽前就串就好有自信嘅，即係就十分有自信話一定 KO 到流馬車。有冇諗過第幾 round KO 佢啊？第二 round KO 係100%我會 KO 佢。好啦，咁一開始比賽啦，咁啊流馬車都係亂打啊成咁，其中咧打到一半咧，咁啊串隻腳咧就踢中咗流馬車個肚啦，但係咧佢就冇追擊嘅。咁呢個時候咧，流馬車就好明顯都係受咗傷噶啦。咁串就話啦，即係佢一開波都講到明佢要第二彎 KO 佢啊嘛，咁所以咧就喺度懶型啊，咁啊放過佢。咁而途中亦都做出咗好多唔同嘅挑釁動作啦，其實好樣衰。其實我不嬲都唔中意點解格鬥要整呢啲咁嘅挑釁動作。咁到咗第二彎啊，咁係咪串咗發力咧？啊唔係喎，反而你調翻轉係睇咧，流馬車咧反而發翻力係打翻佢嘅喎。因為如果你有睇晒成條片，你有留意過串嗰啲動作咧，其實佢係好少出拳啊，佢有出㗎，不過好多時候都打唔中咯。我唔知係佢驚流馬車定點啊，咁變咗就係好多時候佢又喺度踢啦，好多時候用一個叫低掃啊，即係咁掃佢隻腳啦。咁但係咧佢又做唔到好似人哋泰拳波球嗰種咧，掃到人哋隻腳瘀咗啊，或者係骨折，人哋行唔到要入醫院咁，冇㗎喎。佢哋兩個完場咧，我可以話俾你知，佢哋兩個完場咧冇一個係受過傷，或者係好明顯嘅外傷啦。咁而喺呢中途打嘅時候咧，嗱流馬車咧啲動作咧，的確係唔係幾正宗嘅。咁正常啊，因為佢冇乜點學過噶嘛。咁但係佢勝在就係夠膽打咯。咁所以好多時候佢用嗰啲所謂嘅叫貓貓拳咧，就係咁打中呢個叫串啦。而串咧一開頭咧都係諗住啦，我諗佢諗住都係出嗰啲直拳啊、刺拳咁樣打，但係打下發覺咧，即係可能佢又唔中啦，又 miss 啦，又淆底啦。跟住變相當流馬車衝上嚟同佢搏拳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係用翻貓貓拳打，所以我懷疑咧，其實佢都係唔太熟噶，佢都係嗰啲可能係學咗一排，覺得自己好勁啦，亦都賽前就覺得自己個身形有優勢，就覺得自己係食硬流馬車啦，或者係覺得自己係有呢啲咁嘅知識，格鬥知識。咁但係格鬥呢啲你有知識冇乜用啊嘛，你要實踐到先有用啊嘛。而賽前啦，阿沃哥咧就講咗呢句咁嘅説話嘅。呢場係一場野獸同埋技術嘅對決。冇錯，期待。咁嗱，野獸我見唔見到咧？我見到流馬車啊嘛。咁技術喺邊咧？我見唔到喎。邊個有技術啊？流馬車啊！嗱，流馬車咧真係仲進取好多嘅。咁打到後面啊，我唔知串其實係冇乜力定點咧，佢係進攻意識係極低嘅喎。我係好少可見一個格鬥技係一個選手係唔想打人嘅咯。而流馬車就擺到明係搏老命咁打。咁去到比賽最嬲尾啦，咁啊流馬車咧就選擇去咬人，係啦，因為佢話好攰，佢要休息。咁然之後咧，最後都係判咗流馬車贏啦。咁我就覺得。雖然流馬車咧，其實佢中途有踢下陰啦，亦都係有咬人啦，即係做咗呢啲咁嘅犯規行為。但係我覺得判佢贏都無可厚非嘅喎。我即係一個
唔肯進攻、唔肯打人嘅人，你判佢贏，我反而覺得我真係接受唔到咯。我係睇格鬥技啊嘛，我係睇打交噶嘛，我唔係嚟睇你喺度行嚟行去啊，做啲奇怪挑釁動作啊，跟住原來做到咩又唔係打人嘅喎。甚或者其實我懷疑佢係咪冇體力咧？咁都唔理啦。咁打完之後咧，阿 Walk 哥又講咗啲懶係勉勵佢嘅説話啦。真係打得唔錯嗰陣，屌你老味，認真練啦，認真練啦，我而家做認真練啦，係啊。咁點解佢會講呢啲説話咧？都好明顯㗎啦，就因為如果大家記得啊，其實2年前咧，阿 Walk 哥係有揾流馬車去做啲咩訪問有剩啊嘛。跟住點知轉個頭，流馬車又話阿 Walk 哥啲咩，跟住然後又話 Walk 哥派人打佢，跟住然後兩個人有決裂啦，又喺度隔空喺度拗交又剩，跟住又冇咗一件事。咁今次點解 Walk 哥會叫咩流馬車要佢練一練咧？嗱，其實咧我懷疑咧 Walk 哥係想即係邀佢入去呢一個即係打拳啊！嗱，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開即係一啲格鬥嘅嘢啦，即係我有睇嘅，即係我有睇 UFC 嗰啲咩小鷹啊、Conor McGregor 啊、鑽石啊，亦都有睇日本嗰啲咩 Y 城嗰啲嘅。如果你有留意日本 Y 城咧，其實有一個我諗依家佢應該係退役㗎啦嘅選手叫做朝倉未來啊。係啊，你冇見過佢唔緊要，如果你有玩人中之龍咧，你應該都係會見過佢嘅。咁佢咧就喺之前冇拳打嗰陣時，即係你唔係下下有比賽噶嘛，佢搞咗一個自己私底下嘅比賽叫做 Breaking Down， 咁就係邀一啲冇學過拳嘅人啦，或者係邀一啲飛，其實佢本身嘅目的係想邀啲飛仔過嚟，咁就喺個擂台度打交。咁然之後就整咗呢個節目啦，咁去到唔記得第6季開始就開始多人識啦，咁啊越搞越大，咁啊又有好多唔同嘅 sponsor 啦、廣告啦，咁有錢賺。咁嗰陣期咧，我見到其實有啲人係模仿咗朝倉未來呢個方式嘅。咁第一個最明顯嘅啦就係鍾培生啦，咁佢搞嗰個咩係咪叫拳相啊？即係佢同 Toys 同埋同林作，佢搞2次啊嘛。咁好明顯佢就見到朝倉未來搞呢一樣嘢，會有錢賺喎。咁鍾培生商家佬佢又打拳，咁又好似聞到個商業機會啦。咁但係好明顯啦，香港嘅即係推行格鬥呢一樣嘢，不嬲都係比較唔盛行啦，或者係覺得好封閉啦，即係覺得係好暴力啊、教壞人啊。因為一講起打喺香港，你同啲老豆老母講開，一定覺得係暴力啊。哎呀，做咩打到成身傷晒啊？係啊，但係佢哋自己做運動傷晒，即係做運動可能打波嗰啲傷晒，佢哋覺得冇乜嘢啊。咁你見到台灣都有嘅，其實台灣有個 YouTube channel 叫拳願，拳願其實源自一個漫畫叫拳願阿修羅嘅，咁你哋自己有興趣可以自己 search 嚟睇啦。咁而 Walk 哥咧，嗱，其實如果留意翻佢之前嗰啲片咧，其實佢有同嗰個唔記得咩師傅有搞過一次呢類型嘅格鬥打鬥嘅。咁依家咧好明顯啦，嗱，呢個新 channel 咧，嗱，我冇理解錯啊，佢應該係同 Walk 哥合作嘅，因為咧喺你見到條片入邊係成流馬車同嗰個串打嘅時候，唔知點解左下角要擺 Walk 哥個樣啊，但係其實佢又唔平述啦，佢都冇乜特別嘅表情啦，我唔知擺嚟做乜嘢嘅。咁但係呢條片特登又擺 Walk 哥又剩咧，我懷疑咧其實應該係同 Walk 哥有關啊，因為你見到 Walk 哥咧係佢應該就係想學呢一個拳願，或者想學朝倉未來佢嘅 Breaking Down咧，就想搞呢一類，即係大家又冇學過，或者你有學過啦，都可以上去一齊上台打嘅呢啲咁嘅比賽啦。咁但係我哋先講明啊，如果拳願呢一樣嘢咧，其實之前上過新聞嘅就係有打死人嘅事件。就係因為咧個裁判咧係唔太專業嘅，咁所以你要考慮就係香港佢哋要搞呢啲比賽嘅時候，個裁判係唔係專業，係咪可以判斷到一啲選手嘅一啲狀況先？即係你話流馬車同串呢個冇乜問題啊，因為見到佢哋今次冇乜點傷啊嘛。但係假如佢真係邀請到一啲可能係職業級嘅或者係飛仔唔識留分寸嘅人上台打嘅時候咧，咁啊，其實係有機會出事嘅，所以對於佢哋個裁判專唔專業咧，其實就係啦，要搞呢啲比賽好睇過裁判專唔專業㗎，我想講。咁而亦都有好多人，呢個順便講一講啦，好多人成日都對格鬥咧係有啲誤解嘅，就成日就喐啲咧就話，唉，你哋有咩想打嘅，想擂台打係嘛？即係咩霍哥啊、鍾培生啊、你而家流馬車嗰啲又係，但係其實我唔同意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我舉個例啦，即係好似阿統神同阿賓板佢哋打嘅時候，統神就講咗一句啦：我一步都冇褪過，打到佢爆晒光，點解係我判我輸啊？嗱，呢句咧正正體驗咗咧格鬥技唔係打交，格鬥技係運動。
咩叫運動啊？運動係以攞點數為優先，以贏為優先，跟個規矩嘅。而打交咧係以我打到對面嘅傷而為優先嘅，即係可能佢爆晒光流幾多血。咁你打交嘅時候，你係唔會有個地方限制啦，唔會有裁判啦，亦都唔會有時限啦。你唔會打下嘅時候同你講，3分鐘夠喎，放開，雙方分開。又或者係對方倒地單咗數8秒，你唔可以追擊佢，唔會噶嘛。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呢，其實呢一樣嘢根本就唔係呢個所謂嘅打交，而且雙方贏，除非你 KO 啦，咁 KO 你又真係可以好似打交咁樣樣啦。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以近年嘅格鬥咧，其實普遍嚟講都係傾向咧係攞點數嚟獲勝嘅。咁攞點數獲勝咧，簡單啲嚟講就係打你嗨到對面啦，唔使打㗎，你嗨到對面次數比較多就得㗎啦。即係好似流馬車貓貓拳都冇傷害啊，但係佢嗨得多啊嘛，咁佢嗨嘅次數多，咁咪自然就係高分啲咯。咁呢一樣嘢都好符合運動標準㗎嘛。你打籃球你射幾多，你射入幾多次波啊？你踢波射入幾多球波咁？咪得到好多唔同嘅分，多啲嘅分數，咁你咪贏咯。所以其實我一路都唔覺得啊，格鬥係一個打交或者勝，或者係解決你哋啲私人恩怨嘅地方。格鬥係一個運動，係啦。所以沃哥咁樣要流馬車，其實我完全唔同意啊。即係佢想做啲咩就大家自己諗啦，係咪先？即係佢都要咗流馬車咁多次㗎啦。咁所以就嗱，我希望啦，我出完呢條片之後，大家分清咗咩叫格鬥，咩叫運動啦。而我亦都對今次呢條片都好失望嘅，係啦，即係我本身係預期你講到佢又大學生，咁你開個規矩叫踢拳，咁流馬車唔識格鬥技噶嘛，咁即係踢拳呢個規則你哋開噶啦，或者係個大學生開噶啦，即係佢係有自信喺呢個領域贏到人噶啦，或者係我當你贏唔到啊，你打到佢傷得唔得啊？咁但係乜都冇喎，流馬車乜事都冇，而且仲要最後尾仲要輸埋，我真係覺得，唉，我對呢個大學生好失望。咁當然啦，其實係呢個串係大家對佢失望啫。咁但係對於呢一個格鬥 channel 就有希望咯喎，因為即係多咗人留意啊嘛。今次有流馬車嘅宣傳。咁啊，今次呢條片咧都嚟到呢度噶啦。如果你有啲咩想講咧，歡迎喺下面留言 comment。如果中意條片嘅 like、subscribe、share，我係迷哥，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